歡迎收睇 Remax Power 7之置業樂安居，我係 Ken Fok 霍海威。皇家銀行報告指出，本國置業負擔減輕，包括按揭、地稅同水電暖氣，平均佔稅前年收入42%，比第三季跌1個百分點。而雙層住宅更加跌1.2%，到稅前嘅收入47%。預計下調嘅情況會持續，有利買家入市或者換樓，對後市有正面嘅幫助。我哋 Remax Power 7團隊今年嘅成績非常理想，營業額比舊年增加超過1倍，有賴商業同個人嘅客戶對我哋嘅支持。而我哋感謝客戶嘅週年晚會，亦得到超過700名客戶出席，場面十分熱鬧。Remax Power 7團隊會繼續秉承專業精神，盡心盡力為客戶服務。各位電視機旁邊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 Ronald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喺 Richmond Hill 嘅一間鎮屋單位，佢嘅地址係44號 Venture Avenue， 佢嘅售價係499000蚊。呢間係一間有9尺樓底嘅鎮屋單位，佢而且有3個房，仲有主人套房 Finished Basement。呢間鎮屋唔單止室內優雅，佢嘅外邊更加有一個特長嘅車路，可以泊到2部私家車。佢仲有我哋華人最喜歡嘅學校區，佢係喺 Bayview Secondary School 嘅裏邊校區範圍。今晚節目時間又夠啦，想知道我哋團隊嘅物業資料，可以到我哋呢個網站瀏覽，亦都歡迎隨時打電話同我哋聯絡。下次再會。